Okay, so today's program of Making It with Alex C is going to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大家好，今日我哋有張萬寧先生嚟到我哋 Making It with Alex C 呢個節目嘅。咁 Hello， 萬寧你好。係 Alex， 係咁多謝你接受個邀請過嚟同我傾個偈，去分享下你。咁我想問下，其實點解你會選擇過嚟去做呢個 podcast 嘅？我諗你喺我 studio 同我傾過偈啦，咁我傾起一啲傳統嘅毛筆啊、繪畫嘅嘢，咁我覺得幾有趣咯，希望可以多啲宣傳下一啲流失咗嘅，就嚟冇咗嘅一啲承傳，所以就過嚟呢邊同埋分享下我點樣畫畫，係。咁多謝你去即係去分享，或者可以話有啲保育嘅元素喺度啦。係。咁呢個 podcast 咧嘅目的就係就係去了解下你啦，你一個藝術家係點樣噶啦，或者去了解下你嘅作品啦，同埋去探索下屬於香港獨特嘅一啲機會，尤其是喺藝術事業上面嘅機會啦。同埋如果我哋想將香港變成一個藝術城市、藝術大都會嘅話，我哋可以做乜嘢而令到呢樣嘢成真嘅？咁當然我哋傾偈嗰陣時可以輕鬆下，可以玩下，或者發現一啲之前冇同人講過或者諗過嘅嘢，好嘛？好啊。咁我之前見過你啦，去過你 studio 啦，咁我就對你做嘅有一定嘅了解。但係如果你話喺即係可能即係聽眾啊，喺屋企嘅聽眾啊，或者觀眾啦，如果佢哋唔認識張萬寧係一個點嘅人嘅話，你會點樣介紹自己嘅咧？我就可以唔使講嘢，就少啲講嘢啦。即係通常畫畫就係為咗唔使講咁多嘢，咁搵食啦，所以要去教畫，咁逼住自己要講嘢啦，係。咁即係你都有教畫畫嘅？我就教都有教下。學校嗰啲教下，咁都好感激你，即係唔好想講嘢都過嚟同我傾偈。因為我哋傾到一啲毛筆傳統嘅一啲藝術，咁我就覺得呢樣嘢需要多啲人知啦。咁所以就過嚟玩下咯。今次係聽落有種使命感喺度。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嘅？因為依家畫畫好多時都係比較知識性啲嘅，即係通常都係讀好多書啊，睇好多嘢，跟住去創作。咁我係覺得比較係設計多啲咯，即係好似做個 project 咁，你做好多叫做 research， 咗好多資料，跟住再將啲資料再去慢慢去發展，跟住再去做一件作品。咁但係呢樣嘢咧，好似係做緊設計，冇乜幫到自己啊。咁我發現到呢個東方嘅藝術啦，尤其呢幾年咁見到，其實藝術係一種，尤其畫畫、寫字係一種好好嘅自我治療。咁所以我覺得呢種方法喺現代嘅藝術入邊好似流失咗，好似少見少見。即係因為通常你都係用西方嗰個方式去學畫畫嘅，因為我哋教書啦，好多時都會叫學生去諗個 concept， 諗咗個 concept， 跟住再去搜集資料，再去做呢件作品。咁通常呢啲嘢都係唔一定關學生事嘅，唔一定關你個內心嘅嘢，通常都係一啲知識。咁你做出嚟嘅嘢幫唔到你自己自我治療嗰個係啦，嗰個後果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需要講下我嘅方法。咁最主要就因為我都
叫做好幸運啦，識到一啲好叻嘅，好少出嚟蒲嘅一啲老畫家啦。咁喺佢哋度學到好多已經就快失傳嘅一啲傳統嘅寫字嘅技巧啦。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先，即係你有講過話，即係近幾年先即係接觸到，尤其是接觸到東方嘅藝術啦。咁你接觸東方藝術之前，你係點樣做你嘅藝術嘅？我就比較中意畫畫啦。我諗應該係即係記憶中應該係4-5歲就開始知道，即係開始知道唔係好中意玩啦，同人哋玩啦，都中意自己匿埋攞張紙咁可以畫幾個鐘頭唔停嘅，咁計喺嗰個時間係好開心。咁睇下先。咁開始咧，我就慢慢我覺得呢樣嘢應該係我將來，即係我好幸運啦，好細已經知道我將來想做啲乜嘢嘅。其實我覺得自己係幾幸運嘅，因為我話俾自己知，將來我一定要學下點畫畫嘅。咁細個睇嘅通常都係一啲好寫實，即係嗰啲卡通啊、漫畫啊嗰啲。咁我就開始抽，即係將佢抽到好似，咁就好開心噶。嗰陣時幾多歲啊？嗰陣時我諗喺我嘅記憶中都係讀書時間咯，即係小學啊嗰啲時間，我就好中意去抽畫啊、畫畫，去搞好多呢啲嘢。通常讀書嘅時間我都喺度畫緊嘢，即係上堂嗰啲都係畫緊嘢。咁當時對畫嘅認識就係畫得似，就覺得好開心啊！咁去到後期啦，即係我簡短啲講，去到後期我發現到，當我自己通常都自己學啦，咁學到好多一啲寫實嘅技巧你做到啦，咁你開始覺得有啲嘢唔啱，唔係好啱，點解開始覺得無聊？咁點解咧？咁我諗係應該係有啲問題咯，咁話，所以開始就想學下新嘅嘢。咁我哋細個喺其實屋企啊，即係喺呢度係冇乜條件啊，所以冇條件嘅話，屋企又冇人畫畫，學校啲老師嗰啲又即係冇人同你講畫嘅嘢，咁我就周圍睇啦，周圍去望啦，咁開始有一次啦，即係我記憶中我諗15-16歲嗰陣時，有一次咧我就見到抽象畫，見到抽象畫，咁其實唔知抽象畫係乜嘢嘅，其實真係唔知嘅。咁但我一見到，咦，哇，點解咁得意嘅？你完全睇唔明嘅嘢，咁我覺得我係時候唔好再畫呢啲叫做漫畫嘅嘢啦，因為我唔係開始唔係幾中意啦。咁我就嘗試想學下抽象畫點畫。咁我睇下。即係當時咧，我就開始去問下啲畫家咁啊，或者去識下啲人啊，睇下咩叫抽象畫咁佢哋同我話，抽象畫應該都係西方嗰啲嗰啲嘢啊。咁我話咁邊度係最叫做最流行嘅？喺邊度開始嘅？咁我後尾咧就自己揾到資料啊。就原來咧抽象畫其實就源於美國紐約。幾時開始嘅抽象畫呢樣嘢？其實係啦，咁抽象畫我就開始探討啊，點解有高峰期係幾時？咁我見到喺50年代啦，到50年到60年嗰啲時間，美國就有個抽象表現主義。咁抽象表現主義係乜嘢咧？咁搞笑嘅，點解會咁勁咧？咁我開始係去睇下佢哋有啲咩 artist。咁我見到有個好勁嘅人叫 Jackson Pollock 啊，Jackson Pollock。咁即係抄下書畫咩嚟㗎？即係畫一點點啊，支筆舉到咁高啊，又可以畫到啲好
得意嘅嘢，咁我就話俾自己知，New York 我一定要去睇睇。咁我其實比較幸運嘅就係我屋企咧就嗱，首先就冇錢，唔係有錢人啦，梗係冇錢俾我讀書啦。咁我就要去 New York，咁通常就屋企就冇理我要做啲乜嘢嘅，將來做乜冇嘢嘅，其實就冇乜壓力嘅。咁即係記得阿媽啦，媽咪嗰啲就話你咧就即係對你要求好低啦，你將來咧你有手有腳，你識掃地啊，倒垃圾咁都 OK 噶啦，即係都生存到嘅。咁我就咁 OK 啦，咁我就同埋我喺香港讀書，我又即係嗰種讀書嘅方式其實係唔係好適合，咁所以我中學就讀完啦，我讀埋啦，即係當時我哋考嗰啲叫做咩啊？會考，會考。我有份，我有考過。你都考會考咁啊，考完會考咁我就諗下，唔得啦，我已經即係我細個已經話俾自己知畫畫，終於知道畫係乜嘢。咁我要去睇睇咩叫做抽象表現主義，咁我就都幾得意啊！講下我點去揾間學校，咁我就諗New York OK，New York 一定要去啦。咁我就開始去當時嗰個中環圖書館，我就走去湊書啦。當然啦，中間有啲嘢我即係省略咗冇講到啦。即係我點去睇本地嗰啲藝術家，即係其實香港都好多人畫畫嘅。咁我哋個年代睇嘅通常都係畫啲風景啊，畫啲好似啊。咁我寫實嘢係啦，叫寫實嘢。咁我睇。即係當我自己畫下，我又好似畫到咁，開始覺得嗰啲畫老土啊！我成日覺得老土咁，我就唔得啦！我要去睇睇抽象畫係乜嘢。咁我去到中央圖書館就去揾一本叫做大學嘅指南係咪？當時嗰啲咁我就喺度抄。美國畫好大啊！即係我哋當時真係好多嘢唔識嘅，冇乜即係除咗話讀書，其實好多叫做咩咧？叫做嗰啲通識嘅嘢，其實好渣㗎咋。咁我話中意畫畫啦，咁腦入邊係除咗畫，其實好多嘢都唔知噶啦。咁我 check 下，咦？美國咁大，咁死咯，咁多個州，跟住我就自己喺度揾啦。因為我問過啲老師，當時啲學校老師我冇人知喎，藝術係揾唔到食嘅，唔好讀啦，通常唔好讀啦。咁我就 OK，咁我自己揾，我就 check，喂，見到有個地圖入邊 Connecticut 係最細嘅州，咁我冇概念嘅，其實，呢個好近 New York， 咁New York 係點咧 ？New York 係好貴啦，因為我有啲表哥啊，佢哋都喺嗰度讀書，咁我知道好貴啦。咁我屋企又唔會支持我啲乜嘢，咁我話，Connecticut 其實可以試下，咁我就試下就寫信啦。咁我知道你要準備 portfolio 需要一啲作品啦，20幅作品，咁我就自己亂咁畫啦，係，總之我即係畫到好似嗰啲 OK， 咁準備咗 portfolio， 然之後就 send 咗過去。咁我係點樣揾間藝術學校？其實我都唔知咩係藝術學校，我亦都唔知道大學入邊咧，其實都有藝術系啦。咁我唔知嘅，咁我就 check 晒嗰個書入邊咧，有幾多間學校有個 art 呢個字喺度啦。咁我就check 到 Connecticut， 嗱我後尾先知 Connecticut 唔係最細嘅州，原來仲有個細啲，係咪 Rhode Island 係啦，原來呢個先係最細，但係當時我以為呢個 Connecticut 係最細。咁我 check 到間學校有個 arts， 咁我就呢個應該係藝術學校。咁其實我同自己講，即係老實講就我都冇諗住去讀書嘅，即係當時只係諗住
嗱，屋企又唔會支持我啲乜嘢，咁我哋以前細個都係即係以前其實好多嘢做嘅，做下嘢啊，儲少少錢啦，咁儲咗幾萬蚊啦，即係做下暑期工，做下乜嘢，儲咗幾萬蚊。咩年代嗰陣時1989、90年嗰啲年代啦，係啊，嗰啲都早期啦，我年紀都比較大，即係你哋可能未出世，我出咗，你出咗 OK，咁我咪OK 呢間要啦，咁啊 send 咗啲 portfolio 去，咁又唔知點解佢又話收咗啦，咁我話俾自己知，我最多去3個月啦，3個月，點解3個月嘅？我預咗就我同阿媽講咯，我自己去睇下畫得唔得？佢話你有錢，你去邊都 OK 啦，男仔冇所謂啦。因為我阿媽佢哋真係唔係好理我哋。咁我就話3個月咯，3個月，因為我自己計啦，我有3萬幾蚊，咁3個月應該 OK 嘅，夠使啩。我有問過表哥嘅，其實咁後尾就當然有啲方法就即係去到啦，去到就因為學校收咗，去到之後都因為都係即係未試過自己一個去一個唔知咩地方去搵咩藝術，其實都而家諗翻都唔知搞咩嘅，好傻嘅，其實諗翻咁去到之後我睇到，咦，第一日當然中間好多趣事啦，都即係冇咁多時間講，就第一日去到學校死咯，跟學校嘅即係畫得好靚嗰啲畫，但係我一睇死咯，啲畫又係好似我自己學嗰啲畫咁老土，即係寫實嘢嚟嘅。係啊，好多嘢噶，死啦！跟住我 check 下，我都係嚟試下啫，唔好理佢啦。讀下第一堂咧，就係做一啲叫做設計嗰啲設計嘅咩 perspective 嗰啲，哇悶到抽筋，我就呢個唔係我想讀嘅嘢。咁但係我諗下，呢好彩啦，好彩我間學校嘅隔離係 Yale。哦，係啊，但係我唔知 Yale 係乜嘢嘅。其實我從來唔即係我哋細個係冇去諗咩名校啊，因為屋企冇呢啲條件。咁你喺 Yale 做咩咧？Yale 有個好處就咦，我去到咧。即係返咗學，我嘅 professor 就話俾我知，我唔係讀 Yale，都唔。跟住佢就話佢哋通常都係 Yale 畢業嘅，我啲 professor 都係 Yale。即係你讀緊間係啊，嗰啲學校其實都係啲佢哋嘅學生啊。開嘅學校即係 Yale 啲學生，咁啲 professor 話見到我啲作品啦，即係我話唔知好唔好啦。其實我就覺得好渣啦，咁但係佢哋哇，你啲 life drawing 畫得好靚啊，嗰啲嘢，咁你要去呢個 Yale 嘅 gallery， 同埋佢有間 British 嘅 museum， 啱啱係喺隔離，叫我去，你得閒去睇啊。咁我係第一次去睇到真跡，即係真係啲梵即係 Jackson Pollock 咁嗰啲，未睇到梵高啊，同埋當時好多一啲印象派啊，跟住我就去睇到就即係喺嗰個年代就覺得嗰啲畫係好犀利啦，譬如印象派寫到咁靚，咁第一次見到我就好驚訝咁我就幾乎其實我返學係有返。但係好少去上堂噶啦，我就幾乎日咧我都係去嗰個應該係 Yale 嗰個 gallery 坐喺度就對住幅畫，我記得對好多名畫，我可以坐喺度成3個鐘頭望住幅畫3個鐘。係啦，我最記得係除咗梵高啦，仲有一啲 Turner 啊、Monet 啊嗰啲畫，我就坐喺度係咁望。咁望完咗係好開心嘅，就係咁啫嘛。即係呢個係我嘅呢個過程入邊，你體驗到啲咩咧？除咗開心之外，唔係，其實就唔開心嘅意思，我睇到好多嘢嘅。即係我開始見到畫入邊嗰啲，叫咩咧？即係嗰啲 texture。咁咦，原來油畫係可以咁得意嘅，即係
好多 layers 啊，所以呢個冇概念嘅。我哋以前邊識呢啲睇黃玉郎嗰啲漫畫啫，邊度有咩 texture？咁同埋我見到啲顏色好靚，咁呢啲其實好細節嘅嘢，我就費事講咁多啦。呢啲係畫畫先知。咁我睇下，咦好得意喎！我又好即係有種衝動，好想去畫。我就喺呢啲畫廊入邊咧，就其實就真係學到好多嘢啦。就唔係學校嘅學校，因為啲學校入到去，我其實就已經唔中意噶啦。因為西方其實佢都係睇多理論性嘅嘢啦，好有結構係咪話？結構啦，好 rational，即係好 very rational， 好用個腦 logic， 好邏輯啊，或者咁其實我就已經做過噶啦，因為我自細中意啊嘛，呢啲咩 perspective 咩嗰啲好比例啊 proportion 嗰啲我都自己做咗好多自學係啦，咁我就唔想再喺學校再學呢啲嘢，咁所以我就唯一一樣嘢我做最多，我淨係返一個堂嘅就 life drawing， 因為有個人體喺度，咁慘啦！如果呢間學校我要讀咧，要4年啊嘛，即係大學要讀4年，我就攞住啲作品就不停去同啲 professor 傾，就話我可唔可以呢啲科唔使讀，呢啲科唔使讀 drop 咗佢。professor 即係佢話即係第一次梗係話唔得啦，你揾多幾次去打發你走啊？咩？係啊，唔係㗎，咁第一次唔得。點解咧？因為要學分啊嘛，好多規則咁。你知讀書係要好多規則。咁但係我如果唔繼續讀嘅話，我就翻嚟咯。咁好彩啲書其實真係好，即係我覺得幾容易讀下嘅。譬如佢有啲咩數學啊，佢哋有呢啲。即係你會讀下其他科目，其他科嗰啲科就係啦。咁嗰啲分我都好高分啦，畫又全部 A， 咁變咗好快我就有獎學金嘅。獎學金就唔使再可以留耐啲。咁因為你原本好似話夠錢去3個月，其實係玩啫。其實我即係嗰個年紀係諗住玩下，周圍行下。咁我可以耐啲喎，因為仲有好多地方未去，譬如 New York 啊嗰啲，我係最想去睇睇啊 Jackson Pollock 係點。咁就又好彩啦。其實我諗翻我係幾好彩嘅。我當時就喺 Yale 個隔離就揾咗間屋啦，即係住喺度。咁嗰間屋咧就有個屋主，佢都係畫畫嘅。佢唔係淨係畫畫，佢係其實係讀心理學，係咁佢又玩音樂。不過我見佢嗰陣時，佢同我話佢都畫畫。OK，咁但係佢嘅工作咧，其實係做裝修嘅。即係其實香港就好即係好奇怪咯。佢已經係其實佢係已經係有個心理學嘅 degree， 已經可以做啲心理學嘅嘢。不過佢想自由啲就接啲裝修做嘅。咁香港係冇可能啦。通常啲人做裝修就唔會讀咁多書啦。咁佢有攞好多學位。咁佢就同我話：咦，你啊畫畫，不如你喺我個 studio 即係住啦。咁你幫我做嘢，咁其實你就唔使交租嘅，因為我計時間。嗱，當然要偷偷地做啦。佢都話俾我知，因為當時係唔可以做嘢噶嘛。即係你偷偷地翻工，然後佢唔收你現金，我租扣咗。咦，租扣咗，我又唔係好翻學噶嘛。好多時我都係讀嗰啲 life drawing，夜晚先去翻下咁。咦又有錢收喎？咦咁我諗下，咦可以去遠啲睇啊 New York。咁 OK， 咁個屋主就俾我即係咁玩啦，佢係好開心啦。咁喺入邊咧就識好多其實唔同嘅 artist 啊。咁有啲音樂啦，有啲咩寫詩啊，咩人都有啦。咁呢樣嘢就好生活化，覺得好玩嘅呢樣嘢。咁我又可以係去隔離嗰個 gallery 去偷下詩，睇下啲大師嘅畫。係咁完咗啦，即係完咗我就可以留耐啲嘅。咁再加埋學校，我唔諗住可唔可以做啲
即係我初就諗住玩下算啦，咁但係諗下，咦，都有少少獎學金啦，不如諗下讀埋個 degree 咁。但係4年我係冇可能讀噶啦，因為好多啲科都搞唔掂。咁我都面皮厚啦，我就不停去 office 同啲校長啦，啲 professor， 其實美國其實係幾好嘅嗰啲老師，我不停去同佢傾攞話，去同佢話我做到呢樣做到嗰樣，坐下咧，咁佢哋真係開會，後尾就其實我就讀咗2年，2年就攞個 degree 啦，攞個 degree， 我都學晒啦嗰啲嘢咁樣。係學晒，我呢個學晒，呢個學晒。同埋你係自學過之前。咁啊！你自細中意啊，中意咁你去到中意你就唔係覺得一件咩事咯，同埋其實根本就唔需要學校學，你唔中意你逼你都做唔到。啊，其他我應該搞唔掂，因為我淨係識畫嘢。你叫我做嗰啲咩 science， 即係你嗰啲我搞唔掂。咁啊，就其實我就讀咗2年嘅嗰個。但係你最終係留咗喺美國3-4年。嗱，咁係啦，其實我讀埋 master 就係咁嘅方法。嗱，咁我讀完，因為點解要讀埋 master？ 我諗緊嗱，其實我就唔會翻嚟陪阿媽，即係我哋都會翻嚟同屋企人，即係我哋即係暑假唔翻嚟啊嘛。其實唔好翻嘅，我就唔會翻，即係意思就讀完書我都諗住翻嚟呢度做下嘢啊。嗰陣時其實香港都唔錯啦，咁但係做咩咧？其實我又冇諗過做乜嘢，但係我諗下，因為從來都話俾你知，話我係搵唔到食嘅。咁我諗，咁但係點都好啦，又攞個學位，可能翻嚟去教下嘢都 OK 嘅。咁我就係啦，就咁再讀埋個 degree 之後，你讀咗 master degree 係咪都係藝術噶？都係我除咗藝術，其他唔識讀。不過我諗係因為藝術先至可以咁讀咯，其他科可能唔得。藝術入邊嘅畫畫先至可以咁讀咯。我諗其他科你真係要讀晒嗰啲嘢。同埋我到依家都係覺得話藝術呢個係咧，其實係呃飯食，呃錢，呃錢，呃錢，根本就係呃啲學生錢嘅。即係雖然我係教緊。咁點解咧？就係。嗱，其實好得意啦！我完咗，咁我好想再留喺嗰個，即係其實我都好多去睇紐約啊，因為我 Connecticut 去到紐約係2個鐘頭火車，咁我自己有時又即係幾乎個個星期都去紐約睇啲畫廊啊、博物館，咁我其實係學到好多西方藝術嘅嘢，咁我開始知道。嗰個抽象畫係乜嘢啦？我可以開始明白。咁後尾我就讀埋呢個叫做 master。咁 master 就又係好得意。我係冇翻去學校，我淨係住喺嗰個 Yale 個 campus 入邊啦。咁但係我嘅學校一個星期咪一個學期去一次啦，7日做啲 presentation 同埋攞啲作品去俾。嗰啲 professor 即係交功課係啦。咁平時就去。咁當然我哋要自己揾啲你中意嘅artist，跟住去同學校傾下。如果譬如你 Alex 好勁啦，咁我話你做我嘅老師啦，幫我睇下啲作品啦。咁我一學期就睇你過嚟我 studio 睇一次，我又去佢 studio 睇，咁佢就會俾啲 comment。咁非常好嘅一種方式，又係好自由嘅。其實，咁我都係讀咗年半年嘅，總之差唔多3-4年啦。我留係，咁就完咗嗰個 master。咁我又有個 master，咁我翻嚟，我諗翻嚟點都有啲嘢做啩。都可以教下藝術係咪？咁唔知，因為你自細你中意做呢啲嘢，你變咗其實冇乜使到錢嘅。即係啲人成日讀書要使好多錢，我讀嗰啲就唔係有錢賺，唔係使好多錢。即係其實去玩嗱，呢個又係一個 take risk 即係我夠膽去 take risk 試下。係咁後生咩都試下。咁你屋企有咩條件，你咪做你可以做到嘅嘢。係
咁好啦，咁我即係講翻，未講到藝術點畫畫嗰啲嘢啊，未講。係你都可以講可以講下嗰個即係你嘅畫作啦，或者你嘅即係你依家嘅作品，或者你嘅個畫作嘅個風格有咩嘢轉變啊？好，嗱我先即係講下，嗱我開始畫咗呢啲叫做西方嘅繪畫啦。咁啊，即係嗰陣係畫嗰啲抽象嗰啲啊？係啦，其實我開始畫好多抽象畫啦。咁嗱，我發現到咧有樣嘢嘅，我次次去畫呢啲抽象畫咧，咁通常我啲 professor 嗰啲就會走去同我講話啲抽象畫咧係點去咩 being spontaneous 啊，spontaneous 啊，reaching 佢哋成日講呢啲咩 reaching 愛情咩嚟㗎？易經啊，原來後尾知道佢講，哇！呢啲鬼佬全部同我喺度講易經啊，咁我就唔清楚點解成日話要睇易經。跟住我後尾就同佢哋了解咗，原來佢對易經嘅理解咧就係即係一個叫 gamble， 即係好似賭啲油落去 by chance 咁去 by chance 咁去畫嘢啊！即係好似意外嘅成件事。係啦，即係佢哋解釋俾我知，就因為西方嘅藝術係諗好晒構圖、比例，所有嘢計到好清晰啊。跟住突然間咧，可以好叫做放低嘅去畫嘢。我哋其實我聽到呢啲嘢，我覺得呢啲嘢，即係我哋因為我哋嚟自呢個文化，呢個文化其實好多嘢都好似好隨意咯，唔知好唔好啦，好隨意。但係因為嗱後尾當然我開始知係因為我哋有道家、儒家呢啲哲學做，即係呢啲背景啦。咁西方佢哋接觸咗呢樣嘢，其實係二次即係打仗之後二戰，尤其50年嗰陣時，有個音樂家，你唔知 John Cage， 你唔知知唔知咧 ？John Cage 就去到上海啦，學過啲書法；日本學過啲禪宗，咁去到美國就開咗個音樂會，就叫做4分鐘半，你而家上網都可以睇到。咁就乜都唔講嘅 ，being silence。咁就係一個4分鐘半咗一個音樂，咁即係當時我啲老師都係好多都係抽象，佢哋覺得好勁，好驚訝。其實我哋睇緊禪咯，其實玩啲禪嘅嘢，咁我諗咦，即係開始我覺得開始懷疑啦。咁咦，抽象畫就係咁嘅，即係佢解釋俾我知嘅就係跟阿 Jackson Pollock 點解支筆唔掂到畫布都可以畫畫。This is the concept。跟住我就諗，咦，我要諗啦，我係唔係開始有啲猶豫咧？因為你要做到呢個狀態，你係要飲少少酒，即係我見到佢哋嗰班好多時會西方嘅藝術家，你見到佢即係當時啊，依家當然嗰一刻係嗰刻，佢尤其要畫抽象畫，通常好多都係走鬼嘅，同埋好早死啊。Pollock 都係45歲就死啊，就撞車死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事件，即係你要入到個冇乜自我嘅狀態，好放鬆嘅狀態，你好多時飲下酒啊。食下即係啲藝術都好多時都做呢啲嘢。我諗下，咦，又好似唔係幾妥啊！呢啲又唔係啦。咁我開始諗，同埋你不停叫我睇個易經嘅畫，咁易經入邊係唔係有嘢咧？係咪就咁簡單咧？咁我就開始其實對抽象畫開始有少少叫做因為我了解咗，我開始覺得有啲冇咁有趣㗎啦。其實開始，我要再揾下啲新嘢。你揾啲新嘢啊？係啦，咁當然啦，後尾我翻嚟翻嚟之後，我就諗住即係揾食啦。咁就揾啲嘢做下，教下書啊，即係揾食啫。教下書，咁我住喺長洲嘅。當時住喺長洲，咁用好多時間就
即係睇嗰啲廟啊，睇好多呢啲舊嘅嘢啊，同埋好多好得意嘅文化，譬如嗰啲叫做咩啊飄色啊乜乜啊呢啲嘢。咁我喺長洲亦都識到有個老人家叫黃佩剛啦。咁我經常就得閒咧，我就走去佢工作室睇佢嘅嘢。原來黃伯佢哋係真係用易經喺度，即係寫字啊！咁我諗，咦？呢個咪跟住我開始了解，咦？點解寫得咁開心嘅？其實佢哋係好，即係好樂觀嘅，咁開心嘅。同埋黃伯，譬如今年佢都90幾歲啦。即係當年我識佢70零歲多，而家都95歲，點解仲係咁健康啦？咁我呢幾年我就開始就翻嚟即係啲東方嘅嘢。咁但係東方嘅嘢就寫字其實係一件比較悶嘅嘢，好多時你要臨摹好多貼字貼，即係學習嘅時候要做好多悶嘅嘢，好多悶嘅嘢，因為我都其實細個就好唔中意東方嗰啲畫嘅，咁後尾我識過好多呢啲寫字嘅老師啊，我去睇佢哋寫嘢，其實我都係覺得好悶嘅一件事，因為你要臨好多貼，臨咗可能10年8年，你先去臨晒嗰啲，跟住先至可以叫做去寫字畫畫，咁呢啲唔係我要嘅嘢啊。但我就喺長洲就揾到，有個伯伯做嘅嘢同平時我見到嘅嘢唔同，咁我經常傾偈，佢就開始同我講，其實佢就係用呢啲易經嘅思維即係譬如揸支筆，咁支筆咧，佢同我話揸筆嘅方法都有幾十種嘅，咁我哋而家講嘅淨係一種好標準嘅方式，就係揸到好實。咁但係咧，佢話你知唔知支筆可以捲㗎？但係佢同我話，支筆捲嘅話咧，你做到嘅嘢好多冇可能做到嘅嘢，你都可以做到。同埋寫字唔使10年8載嘅，寫字你只要學識寫，後尾我知啦，即係你用毛筆可以寫到個三角形。咁你就可以喺將三角形想象成所有嘢都係嚟自個三角形，長短嘅，因為中文字嘅筆法都係唔同嘅長短啦。咁但係你只要將佢諗成三角形，支筆你又轉到喐到嘅話咧，你就可以做到呢啲字嘅效果，諗到好多唔同嘅貼啦，就唔需要話10年8載。其實同黃伯就學咗7、8堂到，我就幾乎咩貼拎到都可以諗。哇，即係咁樣嘅。Thank you for listening this far. And if you like what we do, please like, subscribe, and leave us a comment. It will really make a difference to the artist, and it might even help us to get more funding. 等我睇下先。嗱，你嗰個里程就係好中意畫畫，已經決定咗即係唔係讀書噶啦。咁由漫畫開始，去抄或者畫得詞，又去到學自學喎。嗰個年代自學已經冇 internet 學自學，又仲好膽粗粗就話，喂，當你接觸咗呢個叫做抽象畫嘅時候，你就要去美國啦，飛過去咁樣。咁然後嗰度又悶咗你啦，你發現又係咁嘅，好似奇怪喎。佢哋用講咁多畫嘅嘢，又講易經，但係點解做啲嘢咁奇怪，又飲酒又剩？咁你翻嚟，你去唔停咁樣去質問件事。喂，點解呢個阿伯唔似嗰啲藝術家咁都做到40幾歲，玩到自己好傷身咁樣？但係佢好似乜嘢都做到，然後你學咗7、8堂，就學晒人哋我哋原本諗住係要用10年8載嘅嘢。係。咁我嗱呢樣嘢其實好驚訝啦，開始諗，咦？咁呢個咪即係其實當之前咧，我就開始其實我都讀好多書啊，睇好多書啊，即係尤其東方嘅哲學啊，我都開始了解，因為我見到當代嘅藝術，其實西方嗰套嘢其實都係由東方開始攞好多嘢搬翻入去佢哋嘅創作入邊咯。即係西方嘅藝術，你見到好多係
係啦，即係其實都係即係由19世紀末，即係佢哋開始睇咗日本嘅浮世繪啊，開始不停，其實好多東方嘅元素喺佢哋嘅創作入邊咯。佢哋開始明白藝術同設計嘅嗰個分別啦，開始即係好多藝術家，尤其去到抽象畫嗰啲藝術家。咁當然依家又翻去，即係好多知識啦，好多呢啲理性嘅思考啦。咁王弼佢哋呢批中國嘅即係呢啲傳統嘅畫家，佢哋好似冇呢啲包袱，即係冇個框框嘅，冇個框框。咁點解會咁咧？咁當然我發現到佢哋唔係即係佢唔係喺學院度學噶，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好似佢好多好神奇嘅，好似啲武俠小說嘅古仔啊。遲啲你可以同佢傾下，我搵次 interview 王弼可以傾下呢啲比較好得意嘅嘢。咁學到呢啲技巧，跟住將啲技巧再消化，跟住我發現到佢用嗰套嘢就好接近道家，因為其實西方抽象表現主義佢哋做創作個過程咧，個過程係重要過個結果啦。咁其實佢哋都係追求一個佢哋其實唔知自己要做乜嘢嘅，佢淨係每一次做完咗就建立咗一個系統，將之前啲嘢叫做消滅咗，然之後再希望可以有一個新嘅哲學去支撐自己嘅創作。咁但係藝術家通常佢冇呢啲思想嘅，佢做完就算噶啦，其實玩噶咋，冇諗到佢哋好高嘅咩思想喺度，其實冇。咁王弼呢邊東方啲藝術家，佢哋寫字咧，佢哋唔需要飲酒就可以去到個境界，隨時醉啊！尤其王弼咯，其實唔係好多人咁噶。即係而家我見到，就算而家寫中國畫嗰啲都唔係咁，但係王弼係特別啲啦，因為佢比較，佢真係承傳咗嗰個，咁就係佢揸住支筆嗰個旋轉，所有嘅嘢喺度喐動嗰下咧，佢都係用緊道嗰樣嘢。當然王弼從來都唔提道呢樣嘢嘅，佢唔提嘅，但係我自己係見到嘅，佢係好放鬆嘅，即係放鬆啊！跟住我開始明白，畫畫應該唔係一件即係追求靚唔靚、似唔似嘅嘢啦，應該追求最深入啲，哲學都唔夠噶啦，你背後有幾多意思都冇用噶，最緊要係嗰樣嘢可以治療到自己啊！因為我哋人個個都有問題噶嘛，心理啊都好多問題，咁你點去通過創作去令到自己可以平衡？咁畫係可以做到平衡。咁點解咧？因為我見到當你忘記自我，即係冇咗空白一片去畫畫，你畫到嘅嘢係最真實。當你一有知識嘅話，你諗好多我係設計咗個 concept， 我慢慢做嗰下咧，你其實好多限制，你有文字啦，你有人哋嘅影子、圖像嘅嘢限制。咁但係當你忘記自我去做嘅嘢，呢個就係最自我噶啦。同時你其實都係做緊一種文化嘅保留，因為香港嘅文化，我哋香港做嘅嘢就係香港嘅嘢，即係你唔需要話我要去將古代嗰啲咩偉大嘅嘢搬嚟呢度，其實唔需要咁。你只要將真實嘅自己記錄低，譬如我住長洲啦，見到嘅嘢記錄低。我喺上環嗰個，我中意住啲比較舊區嘅地方，嗰啲嘢記錄低，咁我就已經保留緊嗰個文化噶啦。即係你唔使刻意話我要做啲好偉大嘅嘢，其實你做翻，但係呢樣嘢要真實咯，你要對自己有個交代咯。即係譬如呢個係咪真實嘅意思，就唔好諗下我做呢嚿嘢係為咗咩啦？有咩目的咁樣？係你冇目的性地做咯。你係即係譬如我係畫一幅畫，我可以或者我講下我而家呢度有啲嘢啦，都係玩下啫。其實我就會將你見到而家有啲就比較多啲中國元素嘅嘢，咁我就用咗好多
叫做即係黃白啊，或者好多寫字嘅朋友唔要嘅字啦，我將佢搜集翻嚟，然之後就再去你再做佢㗎嘛？係啦，我再去將嗰啲字咧搣到好細啦，玩嘅其實。咁我又好唔中意好傳統咁去寫字啦，因為咁寫字咧，我覺得寫得唔好嘅話咧，其實好容易就俾人感覺好老土咯。咁你要創新，其實而家有好多人創新。咁我就會做兩樣嘢，我會一邊寫字嘅，其實我都照臨摹好傳統寫字，但係我另外一邊咧就會鋪晒啲畫布啊。咁就開始將寫完啲字或者搜集翻嚟啲字，我就搣下咁啊，倒啲咖啡淋啲油乜都好啦，淋喺度。我得閒咧，我就攞即係叫做點啊？嗰啲每一張紙貼喺個畫布度，就好似一筆每一筆都係其實紙代替咗筆啊。即係同埋有啲似做雕塑，有啲慢慢砌上去，係啦，上去咁樣。咁我好中意將啲即係唔要嘅嘢再去俾佢新嘅生命喺度啦。咁 recycle 咗好多紙啦，咁就玩咯，係咁貼啊玩啊咁玩下咧，你遠睇就好似一張紙嘅。咁如果你近睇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其實呢啲畫我諗有啲係超過一千張嗰啲宣紙嘅，即係搣嘅宣紙啦，即係嗰個過程。咁做咩咧？我唔知。總之我做呢件事嗰陣時，嗰個狀態我覺得係好 positive， 即係個人嘅感覺係好舒服，好好。呢啲就係一種好治療嘅，即係令到你冇咁費腦啊！我見到黃伯95歲仲咁精神咁後生，同埋我哋傾親偈都係傾緊，可能畫一條線，講一條線點，因為中國嘅字啊嗰啲線咧，即係一條線都可以，一生人都可以淨係畫嗰條線嘅咋，唔需要諗咁多嘢。嗰條線可以千萬種變化咯。咁西方嘅藝術就冇呢樣嘢，因為佢當時追求嘅就係嗰個，佢話真實嘅自己就係，其實佢哋都明明地嘅啦，就係好似飲醉酒中間嗰個狀態，冇乜自我嗰個狀態。咁我哋而家玩呢啲，譬如寫條線，其實都可以去到呢個狀態。即係啦，可以去到好舒服啦，好開心呢個狀態嘅。咁我發現到即係而家做藝術就係一種自我治療咯。呢個係。我覺得除咗呢樣嘢，其實冇乜用。當然啦，即係呢個係我自己睇法啦，冇乜用。我好想體驗下，因為你有邀請過我去見呢個黃伯啦，係咪啊？我其實好多謝你，亦都即係你得到呢個咁有啟發性嘅，又即係點樣有緣認識佢嘅，你同我分享。咁啊，你呢度有3幅畫啦，咁你有講過話你嘅做法啦，你有冇呢3幅畫有冇話特別嘅古仔或者你想講嘅，或者你嘅經過啊？嗱，通常咧，我哋見到咧，通常創作都係中意諗個古仔啦，或者一個概念先啦，咁再去做。咁當然有啲人都中意就即係我而家做緊就係俾總之最後幅畫，其實佢會話俾你知咩意思嘅，因為所有嘢。只要你俾佢個概念，佢一定係有意思嘅每件嘢。咁我幅畫就經過我同佢搏鬥啦，即係譬如貼嘢啊、寫字啊。咁寫字貼嘢呢啲嘢就唔係無端端有嘅，其實係經過我長時間嘅練習啦，或者個對藝術嘅理解啦，或者對啲物料嘅理解，咁我先至可以做到呢個畫面咯。同埋我睇好多唔同嘅文化嘅嘢啦，咁我先至可以做到呢個畫面。但係呢個畫面好唔好就係我自己唔知㗎。總之我做完咗覺得開心就 OK 噶啦，係啦。咁所以我呢度呢啲畫就冇乜所謂叫做咩嗰個 connection。其實暫時呢幾幅冇。咁我其中有一個系列嘅呢個系列啦，我係做一啲關於即係我住喺文咸西街嘅 studio。咁就好多嗰啲燒衣紙，燒衣紙咧，咁嗰啲
味啊，嗰啲叫做咩海鮮，嗰啲 dry 嗰啲雲咸西街好多海鮮，係啦海鮮嗰啲味啊，加埋我平時喺又住長洲啦，嗰啲習俗啊，佢好多嘢係潛意識令到我去做呢啲嘢嘅，我係冇意識冇話刻意要做呢啲嘢，只不過佢話嗰下咧，我就做下，譬如我想做到水墨有啲似係燒過嘅效果，即係俾火燒過嘅效果，因為見到好多衣紙啊喺度燒灰啊，咁啊喺前2年我有好強烈嘅感覺，好需要重生，即係成個周圍都好似唔係幾開心啦，咁我就希望啲畫入邊有啲重生嘅意識，咁我就用呢啲墨去做到好似火燒過，咁燒完之後啲灰都可以，灰其實係可以再重生噶嘛，咁我就好享受去畫呢啲嘢，係啦，咁所以有個系列，我就係畫緊係用水墨去做到畫嘅嗰個效果，嗰個唔係燒嘅效果。咁其實個 concept 就唔係我諗好嘅，係潛移默化，潛移我周圍感受到嘅嘢，咁就會做咗一啲咁嘅嘢出嚟啦。咁呢樣嘢咁中間入邊我呢啲嘢有冇保留到啲文化咧？我諗有咯，因為黃伯即係學寫字嘅嗰個技巧啦，或者我開始讀一啲道家，或者我睇嘅西方嘅嘢，或者我見到發生所有嘅問題，我就會將呢啲感覺擺喺作品度。咁呢個就記錄咗真實嘅自己咯。咁你明唔明係你嘅事咧？我唔知㗎，我唔知你即係都冇需要解釋，係啦。咁我理解到你講我創作嘅過程就係，即係你個過程其實做咧就係你個目的就係忘掉自己，就體驗個過程，然後見到你將你平時嘅體會嘅嘢放咗入去，唔知道點樣呈現出嚟，亦都唔係話有意識到咁樣去做嘅。咁我見到嘅嘢就係同埋有一種灑脫啊！你有個我做咗就做咗噶啦，你明唔明？冇乜所謂，總之我做嘅嘢就係咁啦，咁樣嘅一個感覺喺度。即係我其實我冇諗人哋點諗啦，亦都冇需要，因為你自己感覺係你自己咁。咁你要諗下人哋點諗，你做啲嘢就唔夠真實咯。咁至於點會做到咁咧？咁就係我由即係一個即係由細到大不停喺度畫嘢，係一個叫做 ongoing 嘅 project， 即係未完嘅，未知點嘅，即係嚟緊會點都唔知嘅。即係如果你知嘅話咧，咁就唔好玩嘅啦，因為知嘅話你知結果，咁嗰啲即係喺我嘅角度係設計緊啲嘢嘅，設計緊啲嘢冇問題嘅，因為譬如呢啲咧就係揾食嘅。呢幅畫就揾食多啲，即係有人中意呢啲嘢，我就畫翻佢中意嘅嘢。即係我唔抗拒嗰啲叫做即係咩賣畫商業啊，所有嘢我完全唔抗拒啊。但係你俾錢我就話你要嘅嘢啦，完全冇問題咯。但係如果你冇俾錢我一定畫我自己中意嘅嘢。咁其中一個我哋呢個 podcast 嘅目的就係去講啦香港嘅藝術生態啦，有咩獨特嘅機會，同埋我哋如果話想創造到香港係一個藝術城市嘅，咁我哋可以做啲咩令到佢係有一個藝術城市嘅地位咁？咁你呢方面有咩睇法㗎？哇！呢啲問題比較即係對我嚟講係比較複雜啲。嗱，我當時要即係通常要講藝術城市，咁要問下藝術係乜嘢啊？即係點解要有藝術啊？同埋首先要有觀眾啦。而家我見到觀眾係好少啦，即係譬如睇畫，就算我睇一幅，求其睇一幅畫，可以睇到好深入嘅，好似又唔係好多。咁我哋需要多啲呢啲觀眾咯，即係多啲觀眾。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藝術家，佢即係通常藝術家都想賣嘢啦，賣嘢先可以生存啊。咁我就咁睇嘅，即係譬如我頭先講我嗰啲畫就話，好似乜嘢都係為自己而畫，唔會理嗰啲人哋點諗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如果你做藝術，你一定
要為自己而做咯，唔好話為其他，唔係為即係譬如你要賣咁你另計啦。但係當我要賣去做嗰下，我係做緊件產品咯，即係其實係生意嘅嘢。咁我覺得香港嘅藝術家，我諗佢哋要學樣嘢就係你要去賣嘢之前，你要學下或者去了解下做嗰啲做生意嘅人，其實人哋點諗嘅，點做嘢嘅。即係首先你都要令到自己有種生意人嗰種心態咯。你唔好話我想點就點啊！你唔中意我啲嘢，就係因為你冇眼光啊，咩唯才不如啊，即係好多呢啲投訴。咁我就冇呢啲問題嘅。我覺得你因為係分開兩件事嚟嘅，你嘅作品同埋嗰個市場嘅價值其實係兩件事咯，因為嗰個係商品啊，咁商品就要交俾可能係你呢啲識管理嘅人、做生意嘅人去做嘅，就唔係靠藝術家。通常藝術家係好多呢啲投訴，我見到香港其實係好唔成熟啊！即係香港其實我見到周圍都唔係香港嘅，其實好多藝術家都通常都覺得自己我點解做得咁好，冇人欣賞咧？咁我嘅見解就係有冇人欣賞呢個另外一件事啦。最主要就係你去令到呢個香港即係多啲人關注咧。首先畫嘅價值其實好重要啦，就係有人去買啦。當然睇錢啊嘛，啲人係睇錢嘅。咁你點令到呢樣嘢成事咧？首先藝術家自己要學下係點去叫做 run business。即係要有呢樣嘢先。即係你將藝術家個身份擺低，先學下做生意嘅。即係好多時啲人，即係啲 artist 有時啲學生哇，啲好希望啲畫廊簽約啊嗰啲嘢。咁我哋以前都有時，即係其實畫廊咧就好簡單生意啫嘛。佢其實唔賣得好就得噶啦，唔同你好唔好冇關嘅。即係佢哋就咁你要了解畫廊，人哋做生意其實個經營都好辛苦。譬如佢租個空間，俾好多租嘅，俾好多租咧，咁可能一個 artist 佢代理咗，咁可能俾你個 commission 係一半嘅，咁或者淨係攞你一半其實好好啦。咁但係有啲 artist 就好唔滿意咯，點解咁少嘅？佢冇諗到其實個畫廊開支所有嘢都係錢，都係錢。咁可能收一半已經好啦，收三成。即係我角度啦。如果我係開畫廊，我可能 artist 最多俾你3成。即係我係咁諗。咁即係去收7成，俾 artist 3成。即係你做生意呢邊係7成咯。即係我係咁睇嘢，因為我了解過，即係生意同藝術係兩件事咯。咁同埋好多時，其實呢啲概念通常就係香港嘅。即係藝術家好多時就用西方嗰套標準去睇呢啲買賣啊，即係好多時好中意講版權啊，copyright 乜嘢都講緊咩權俾人哋抽，即係有時幅畫好似我你抽咗我幅畫，咁你係咪侵犯我版權啊？嗱，冇問題嘅，侵犯版權。當你好出名，即係 Picasso 咁，即係去到咁嘅層次啦。咁你個 copyright 咪好重要咯。咁但係如果你未出名咧，你係咪要講咁多呢啲嘢咧？你係咪嗱？即係譬如有人抄你啲嘢，你應該開心啊嘛。佢幫你宣傳，點解一定要去同人哋計較呢啲咧？嗱，我見到其實好多呢啲嘢發生嘅，其實就成日都喺度講呢啲嘢。咁呢啲嘢當然啦，西方藝術家都係好中意講呢啲咩 copyright 呢啲嘢嘅。咁我唔係話唔重要嘅，但係問題睇下你咩時間咯。你未成名同成名之前嗰個問題。咁即係我意思就做藝術嘅人要首先要搞掂自己個心理狀態先咯，係啦，咁你先至可以面對嗰個商業嘅市場去玩。咁至於本地藝術個氣氛好唔好？或者有乜嘢可以即係你覺得哇？如果你當
我有個心去做個團體啦，去幫手啦，或者創造一啲嘢啦，或者如果政府想創造香港嘅藝術事業嘅，你會點樣建議佢哋，或者俾一個建議佢話啊，你可以咁樣做。嗱，即係通常如果即係我啦，我自己感覺係政府，你諗住同政府攞錢又好，或者同啲銀行啊、商業機構又攞嘢又好，你首先要諗下佢哋點解要俾錢你先，佢哋一定係有個目的喺度嘅。咁你要去改變自己咯。嗱，即係譬如佢好需要幫佢宣傳熊貓嘅，即係譬如咁你要做啲迎合佢嘅嘢，你先至可以攞到佢嘅錢咯。你就冇可能譬如我攞呢幅畫要同佢去攞嗰啲咩贊助啊點啊，咁機會其實真係好微。你真係要迎合個市場去做啲佢哋中意嘅做嘅嘢。好，夠鐘。咁我頭先你嘅分享咧，我就見到即係你覺得藝術家啦，第一樣嘢就要去學下生意啦，或者放低自己本身嗰種睇法啦，係嘛？然後亦都話如果話要政府幫嘅，或者第一樣嘢，其實你都將個責任放翻落去，拉翻落去咗自己度。自己係。其實我幾欣賞呢個責任感，就將個力量源頭，事情嘅源頭拉翻去自己度。佢話藝術家你可以睇翻，其實如果個畫廊個 gallery 要得到啲咩嘢，而你可以有呢個咁嘅伙伴關係、拍檔關係。如果你話政府你想去可以出錢出力嘅，你都睇下政府想要啲咩，係咪咁樣？通常都係佢哋俾得你嘅嘢，一定係佢哋嘅有佢哋嘅計算啊嘛。咁你要攞人哋啲嘢，咁你當然要去了解下佢哋點咯。你就唔好好多怨氣啊，攞唔到好多怨氣。咁好多怨氣其實幫唔到藝術嘅發展。即係你諗下，咦係唔係藝術家可以一班藝術家可以學下，即係譬如一班藝術家入邊有個好識做生意嘅藝術家，呢個藝術家係咪可以即係一齊咧諗下學下係合作諗下點做生意？因為係兩件事啊嘛，即係譬如你創作同埋你喺度銷售係兩種唔同嘅思維，即係喺歷史入邊咧可以做到，又可以做到藝術，又可以做到生意嘅人，其實得一條友嘅咋，一條友。Michelangelo 或者 Michelangelo，佢又可以做生意啦，非常喺到依家佢都係最叻嘅生意人咯，同埋最叻嘅藝術家，賺最多錢嘅。咁但係呢啲係咩人啊？天才啊，精神分裂啊！佢做假嘢又得，做真嘢又得，佢有底線，有好好嘅堅持，即係呢啲人唔多咯，好少咯，即係真係好少可以做到咁。藝術品又好，個人又有呢個創意啦，又可以做到生意嗰種蠱惑啦，或者即係唔係蠱惑咧，即係唔係生意就蠱惑，即係其實係叻嘅。因為我喺我眼中咧，其實生意人即係香港啦，我通常我覺得做生意嘅人比藝術家更加真實，比學校教書嘅教授更加真實。因為好簡單，我就係揾錢，就係咁簡單。佢真實話俾人知，我就係揾錢。咁但係藝術家好多時其實係要錢嘅，但係又話我為藝術而咩犧牲啊？我又為呢樣為嗰樣好偉大啊！即係咁呢個又唔係我中意嘅嘢，因為我講我喺我創作嘅過程入邊係講緊真實表達自己啊嘛，真實去表達自己。咁我嘅感覺就係咁咯，喺我身邊，譬如我好多時感覺舒服、傾到偈嘅人，通常都係一啲做生意嘅。反而同藝術家，我其實唔係好傾到偈，因為我自己我唔覺得自己係藝術家啦。因為如果藝術家係要咁咧，我就唔係咯。即係香港冇話有一套嘅，係啦，冇一套係啦。其實唔應該有個 label 啊，你係點？咁即係意思，你問緊香港藝術點發展咧？就係首先藝術家要改變下自己
嗰個思維。當然啦，香港就好多嗰啲畫會啊、團體啊，好多呢啲立立雜雜嘅。咁我即係個人意見，即係我見到嘅通常都係一啲即係美術老師啦，即係譬如學校嘅教授啊，乜都好啦，全部即係通常都係叫做美術老師。美術老師就譬如開好多畫展、好多畫會，其實目的係招學生，即係都係揾錢做生意咁樣。當然佢宣傳嗰陣時就係為藝術，為乜嘢？喺我到依家我見到好真係藝術嘅就唔真係用心去做藝術嘅真係唔多咯。即係黃伯，我好尊重佢，就佢係一個好真正藝術家，因為佢通過藝術令到自己好正面去面對自己真實嘅自己咯。咁香港就其實係幾好嘅，即係我講喺香港嘅做，即係譬如我自細中意畫畫，咁我係咪生存唔到咧？即係而家話俾你知，我就冇生存唔到嘅，因為我原來教畫可以令到我搵到即係我嘅生活，即係我唔係話要求個人，起碼我係生活到啊嘛，係啦。咁當然啦，我到依家都可能見到香港有人可以純賣畫去為生嘅，通常都係教書教書。咁教書係咪藝術家咧？其實就真係唔需要去話咩叫藝術家，咩係路，其實唔使分到咁清楚咯。咁所以我見到你係咪可以去忠於自己去表達你喺你嘅作品入邊呢種咁嘅行為，先至去到嗰個藝術嗰個精神咯。咁其他你話嚟賣嘢，話嚟乜嘢，全部冇問題，因為搵食要生存冇問題嘅。係啊，咁當你話我係為藝術點點嗰下咧，咁我見到，即係如果我見到我係有少少疑問喺度咯。即係如果有人投訴你就話咩事啊？呢個人係啊，好咁好啦，咁多謝你嘅分享啦，亦都喺你口中，其實你唔停咁樣提到一個黃伯咁嘅一個前輩啦。咁我亦都知道，即係你亦都好想啲人即係可以認識佢啦，佢嘅做法啦。咁如果即係聽完呢個即係訪問啦，想認識你或者黃伯嘅觀眾，咁佢哋可以做啲咩去了解你咧？嗱，其實點解咁提黃伯？其實唔止黃伯一個嘅，即係你聽咗我學藝術嘅成個過程啦，我就真係中意藝術嘅，咁我就不停問緊藝術係乜嘢，問到依家我仲係問緊嘅，其實。咁黃伯係其中我發現到一個係好忠誠於做藝術嘅藝術家啦。咁你仲有一個叫洪生啦，仲有一位喺長洲嘅，都係長洲叫杜煥啦。佢哋做嗰啲竹嗰啲都係好叻嘅藝術家。佢哋就少見咯，但係佢哋真係承傳咗文化。而家我係好着重嗰個文化嗰個 identity，即係你一定要有自己嘅根啊，因為你了解東方嘅文化，你如果冇東方嘅呢個道家哲學嘅支持，你做出嚟啲嘢都係好西式嘅。即係而家譬如話啲中國嘅畫都係用西方嘅思維去畫咯，就算你用墨去畫都係西方嘅嘢。咁所以你要即係我點解去提黃伯咧，就係希望多啲人去了解下你做嗰啲嘢有幾成係真實嘅自己啦，你了解對呢樣嘢有幾多真實，定係你淨係不停喺度抄下西方，抄下或者抄下邊度都好啦，總之你係抄少咗自己嘢。咁黃伯你要揾到黃伯就唔係咁容易啦，因為佢都95歲啦。咁你可以星期六下晝，咁我就仲捉住黃伯就教下我哋畫嘢嘅、寫字嘅，咁就有機會見到黃伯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想長洲見佢，都可以同我傾下，我試下約唔約到佢，係啦。咁我就建議啲觀眾啦、聽眾啦，你去揾你 IG 啦，咁就可以去同佢聯絡啦。咁我知道咧，我下個禮拜就會去見識下或者見下。我係人都叫佢去試下去感受下揸筆嗰個。即係嗰個旋轉呢啲嘅邪魔外道嘅嘢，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唔係正宗嘅嘢，但係喺你講嘅嗰陣時，我真係好有好奇心就睇，點樣可以可能放低咗
原本話咩嘢叫做正派嘅嘢，然後可以係點嘅咧？咁即係我點解可以咁話咧？因為我自己都即係某個程度我都係屬於學院派出身啦，因為我都係真係學校讀嘢嘅。咁但係我讀完咗啲嘢咧，尤其對西方嘅藝術了解咗之後，我係反而唔係咁中意西方嘅嘢。我發現到佢哋唔夠深入啊，即係佢唔夠。佢嘅作品或者佢嘅思維唔夠去治療我自己啊！咁唔夠呢樣嘢，或者西方人佢有另外一套嘢，因為佢哋有基督教文化嘅背景，或者佢哋嘅創作全部都因為佢哋有呢個背景先至做出呢啲咁嘅創作。但係我哋冇呢啲背景，我呢啲背景咧，我哋又學佢去做呢啲當代嘅西方藝術，其實係唔知做緊乜嘅，其實我哋自己都唔知嘅，即係淨係抄。咁你東方嘅嘢你又唔係好知啦，即係譬如道家嘅嘢話，即係唔好話道家，總之東方學到譬如揸筆練揸筆，其實中國嘅揸筆發展咗成千年，每一個朝代佢都喺度改進緊嘅，佢唔會淨係一種標準係咁揸。咁西方揸筆就咁揸啫嘛，冇乜特別啊。咁啊，東方就好多演變。咁每一樣嘢入邊都好多文化咯，文化好多承傳咯。咁啊，寫一筆其實可以成世，淨係寫一筆嘢，你可以研究成世噶啦。咁嗰種深度啦，其實係好需要去了解下咯。尤其我哋而家要探討啊健康啊藝術啊呢啲嘢，最好就去了解下即係東方啦，以前嘅東方留低嘅好多精華嘅嘢咯，所以黃伯係一個好需要去知道下嘅人咯。多謝你。咁張萬寧，咁多謝你嘅分享啦。咁喺你嘅分享入邊咧，又充滿住呢種對藝術嘅熱愛啦，令到你好似狂熱地去學習啊。而每一次學習嘅一個階段咧，亦都有一個主題嘅，我見到就係，一就係去問自己，去反省，我係咪做緊呢樣嘢咧？第二樣嘢就係當你一見到自己悶嘅時候咧，你就會抌低你之前做過嘅嘢，然後去探索嘅嘢。而喺你個分享嘅過程度，你唔停掛喺口邊嘅，除咗你欣賞嘅人，好似黃伯啦，或者另外一種係放得低，又放到即係自我治療。而你講嘅自我治療就係做翻自己，由翻一個超越咗啲框框，放低咗一啲過去嘅一個過程。即係啦，或者補充下自我治療就你要做一個叫做真實嘅自己咧，其實好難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即係一講嘢就好多大話啦。即係就算你喺度上堂教書，你又唔可以真實去講啲你嘅感受啦。你要照顧到唔同嘅人感受啦。就一開口其實就有呢個問題。咁唯一就係藝術可以令到你自己面對你真實嘅自己，你唔需要講大話咯。對住你嗰個創作。你唔需要講大話咯，咁呢樣嘢係其實係一日入邊咧，你譬如抽翻個零鐘頭去治療下自己個精神去健康啲嘅，就冇咁多拗撬啊喺度咩不滿啊，冇咁多嘢咯。咁當然好多時學藝術都會令到會入咗另外一個問題，就係點解？賣唔到錢，點解搵唔到食？點問呢啲點解咯？咁我覺得又唔係咯。譬如我嘅成個學藝術或者畫畫嘅過程，我又唔覺得自己窮到，即係我自細我媽咪話你去倒垃圾已經可以生存嘅，我又唔使倒垃圾，我又可以畫翻自己嘅畫，我又有家庭，又有呢樣嗰樣咁，我覺得我係幾幸福下嘅。咁點解咁咧？我諗喺個創作嘅過程入邊，我就不停治療緊自己嘅。到今時今日都係治療緊自己。咁最重要就係我而家年紀大啦，開始年紀大啲，對藝術嘅了解又深啲啦。我覺得係好多好嘅嘢係我哋唔係我一個人可以做到，係好多好嘅嘢我哋要一紮人去保留，尤其一啲好珍貴嘅文化。一定要保留咯，即係本地，尤其本地有好多本地，其實好多文化係承傳緊古代一啲中國嘅文化，古代中國嘅文化，咁呢啲係需要
即係做藝術嘅嘢去探討，即係你唔好嘥太多時間去睇西方嘅嘢啦。你對西方係完全唔了解，但係呢個係我嘅見解咯。因為你嘅背景、你嘅成長、你嘅思維，你對西方係一無所知嘅。就算你係信教又好，因為我哋冇嗰個宗教背景。咁我哋知嘅，即係我講緊藝術，我哋知嘅係自己周圍發生嘅嘢，或者你屋企啦，嗰個家庭關係好多嘢，或者你見到嘅一啲宗教啊，即係我哋講嘅習俗啊，呢啲嘢都係其實每日我哋都係俾呢啲嘢影響緊。係啊。咁我哋就多啲去留意自己嘅生活、自己文化，同埋做藝術嘅時候就探索自己係邊個，甚至可能話唔係做藝術嘅你都可以去探索，咦，你自己真正嘅自己係邊一個？係啦，建立自信好重要，即係藝術。我諗我學到嘅就係治療啦，呢個好重要啦。主要就係你建立咗，所謂建立自信意思就知道自己係點嘅。你嘅即係譬如你嘅條件去到邊，你就做乜嘢。我就有個講法就係自信就知道自己係邊個。咁自己知道自己邊個嘅時候，就唔需要去假裝任何嘢，唔需要。亦都真正嘅自己自然會有走出嚟。但係呢樣係好難嘅嘢咯。咁大家一齊喺呢度繼續學習同埋，所以我哋話集中係一班 artist，然之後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再發展好啲咯，即係令到香港再有精神啲，即係俾大家更加即係對呢個地方更加有感覺。咁我好期待，即係下個禮拜會去你嘅 studio 啦，或者同埋去見其他嘅 artist。咁再一次多謝阿萬寧今日同我哋嘅分享。OK， 唔該晒。If you're an artist, collector, arts professional, or government official has a view of Hong Kong art industry or a story to tell, please go to the link in our bio, fill in the form, and we'll be happy to hear from you.